菠蘿乜咁特別啊？試下咪知咯。咪又係菠蘿一個，我成日都話，1蚊12個係我，哎呀什麼感覺啊？爭我淨啊，實在係無言以對啊！太多甜冇嘢講啊，太好味啊！你講唔到嘢啊，因為我哋已經落晒肚啦，太好味啦，因為真係啲配音講晒俾你聽。係咯，太過分啦！太過分啦！蒙亞來啲菠蘿實在太過分，太過分啦！咁好勁嘅，早都話我係我中意菠蘿啊！死八婆賣菠蘿1蚊12個，你食晒啦，冇晒啦！我係食最中意食菠蘿嘅，你唔好同我爭菠蘿，因為你係死八婆我媽你共啊！你唔好同我爭菠蘿啊！你個死八婆賣菠蘿1蚊12個，一个字，绝。